大家好，我係丁姐。天氣一轉咧，好容易身體咧就會有一啲敏感嘅症狀。好似上次我哋講咗咧，就係皮膚敏感，就出濕疹啦。我哋就介紹咗用土茯苓嚟煲湯。今日咧就針對鼻敏感，咁所以呢個湯咧可以舒緩到咧有鼻敏感嘅朋友嘅喎。係靠啲咩咧？呢個好得意嗬，係咪有少少似寫毛筆啊？個筆頭啊，而家小朋友應該咧好少揸毛筆啦。咁呢個就係叫做辛夷花，但係咧佢有陣味咧。如果攻埋去個鼻紋咧，係有少少好似咧薄荷啊，或者咧叫做通鼻嘅感覺。其實咁就啱嘅。你因為有嗰種感覺或者有咗一種藥效咧，先至可以令你咧個鼻敏感係舒暢。除咗辛夷花之外，我哋今日咧就用咗咧黨參、北芪，仲有咧呢個叫做蟲草花。其實正確地講，佢叫蛹蟲草。蛹蟲草咧。同埋咧係有機嘅，我哋用呢啲有機嘅蛹蟲草，其實即係蟲草花嗰個類別咧，我哋就可以咧調節我哋嘅五臟。點樣調節啊？強身健體，令到小朋友佢本身因為咧身體咧唔夠強壯，所以好容易因為咁咧受到天氣影響，容易反反覆覆有敏感嘅症狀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加咗能令你補氣嘅黨參、北芪，調節五臟嘅蛹蟲草、蟲草花。專針對鼻敏感嘅辛夷花，仲有成日我都推介邊個煲湯咧，我都話一定要落嘅淮山，咁然後咧就一齊煲湯。咁頭先我都講啦，因為嗰個辛夷花本身咧有陣味，有陣刺鼻嘅少少，唔係好強烈嘅味，我驚小朋友咧唔係好中意。咁啊大朋友有陣時都覺得嗰陣味咧未必係十分討好，咁點啊？所以我最中意咧就落我嘅白搭紅蘿蔔。紅蘿蔔除咗係因為嗰陣味甜甜地，煲落湯水嗰度好好飲之外，主要嘅作用咧，我成日都講紅蘿蔔咧喺醫學上邊，喺中醫藥理上邊，食療上咧就叫做媲美得上人參。咁你諗下，同人參嘅價值可以媲美，但係價錢差好遠喎。咁所以我煲湯好中意用紅蘿蔔，但係記住我係用紅蘿蔔，就唔係用甘筍，甘筍愛嚟榨汁嘅。咁然後咧，如果愛嚟煲肉嘅話咧，我就今次就落豬展啦，就唔落骨，因為呢個湯水咧要清啲為主嘅。好，我哋馬上去做個示範啦。好，我哋咧就將啲紅蘿蔔同豬展擺咗落去先。咁啊豬展啦，我食豬展咧最中意有呢嚿筋腱。等一陣咧，我哋點少少豉油咧，好好味。我唔知你係咪？好啦，淮山講解少少，好多人都問我丁姐啊，點樣揀淮山？我會揀而家咧好流行叫山曬淮山。我哋細個食淮山咧就唔會係咁樣嘅，點樣啊？即係好似歪零歪稱咧，亂公蝦米。以前食嘅淮山點啊？壓到平一平，上邊咧就仲有啲粉末喺上邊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哋通常咧就會中意呢啲叫山曬淮山，口感好好，同埋最好係咩啊？佢冇經過一啲硫酸嘅漂染，咁所以食落去嗰陣味咧就唔會帶少少酸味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將呢個頭先話嘅毛筆辛夷花咧擺咗落去，好得意㗎。咁好多時咧食中藥咧，你會發覺咧傷風感冒啦，有陣時都會有辛夷花喺上邊嘅。蟲草花。蟲草花咧，我哋又叫做咧蛹蟲草，係有機嘅好處咧就係強身健體、補五臟。咁愛嚟煮餸都幾好㗎，燜下餸，同埋黨參北芪一齊擺埋落去。咁呢個湯咧就煲大概係2個鐘左右啦，因為有黨參北芪有藥材喺度咧，煲嘅時間或者火候咧耐啲，就可以將佢嘅功效咧發揮得好啲。咁我哋等一陣再見。